今日咧，我哋喺奧海城呢度咧舉辦 UJL World Series 2025中國香港站。我哋呢一個 UJL 嘅比賽咧，同過往傳統嘅比賽最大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咧，我哋希望咧令到呢一個賽事咧，可以增加更加多嘅公眾人士咧去睇我哋呢個賽事。咁所以咧，你見到個賽制方面咧，我哋咧同個別傳統嘅賽制唔同咧，就係我哋咧會有一個速度啊同埋花式嘅對決嘅，而且咧亦都多咗好多一啲咧係團體嘅表演性質嘅項目。而比賽個地點咧，同我哋過往唔同嘅咧，就係我哋喺個比賽場地嗰度咧，我哋由體育館咧移師咗過嚟呢一個商場嘅位置，咁就令到咧更加多奧海城呢一度周圍嘅大朋友啊、小朋友啊，都一齊可以睇到我哋跳繩運動嘅呢一個嘅好睇嘅地方。我哋 UJL 咧未來咧其實有兩個目標嘅，第一個目標咧係希望令到呢個跳繩咧可以專業化同埋產業化，希望咧透過咧引入更加多嘅公眾人士參與我哋跳繩呢個運動咧，可以產生到一啲經濟嘅價值啦，並且可以達至到呢個跳繩嘅可持續發展。第二個咧就係希望咧繼我哋去年咧喺泰國舉辦咗呢個 UJL 嘅世錦賽同世界盃之後咧，未來咧可以將呢個比賽咧落戶喺更加多中國唔同嘅城市啦，或者亞洲其他嘅地方去進行。咁希望咧吸引可以更加多嘅唔同國家嘅人士咧參與我哋呢個賽事。我哋咧即將咧亦都會公布咧我哋 UJL 咧喺今年嘅世界賽咧喺邊度舉行嘅。咁啊，希望到時咧可以喺嗰度見到大家。首先我就覺得咧，今次比賽咧係比以往我嘅比賽場地更加熱鬧嘅，有好多觀眾咧就特登嚟望我哋嘅表演同比賽咁樣咯。我平時玩嗰啲比賽就係直接一局就係去定勝負，但係今次就好唔同，因為佢會有一個淘汰賽制，即係如果有一個人輸咗，佢就晉級，然後再對其他勁啲嘅人咁咯。我覺得呢個比賽咧係緊張好多啦，同埋係運動員比其他細比賽啲對手勁好多啦，同埋係好氣氛好勁，我覺得氣氛，啲人都係會歡呼啊，同埋會拍手好大聲咯，我覺得佢哋。各位做到嗰啲翻咁樣，跟住大家都會大嗌咁，我覺得嗰個氛圍幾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努力啦，知大家平時都有花好多時間去練習，可能想入港隊或者去下次比賽可以攞到更加多獎咁，我欣賞大家嘅努力，希望可以繼續保持。我覺得好似而家咁多個氣氛真係好好，因為我哋喺個商場嗰度去表演啦或者比賽，而且好多隊友都會有一啲好大嘅鼓勵。最欣賞戚半希啦，因為佢 speed 嗰度可能有少少唔係好理想，但係佢其實其他都做得好。You will have a great experience fighting this competition. You will also have the thrill of your life fighting against teams from other countries. Remember, the end result does not matter. What matters the most is the journey that happens between one of us. 加油！輸咗唔緊要，你緊要開心。希望世界各地嘅運動員都會嚟一齊參加啦。